今集嚟做個樓梯級，嚟做呢2級樓梯。撈英泥沙，準備泥油，咁樣就可以更加相識。度一度個尺寸，揾咗個 NPC 幫我界一界呢個任務道具。佢仲鬧我做乜唔自己整？準備乾濕沙，壓平佢，等佢更加穩固。任務道具就可以用啦，作用就係當呢個模具使用。沈英泥粉定型，拆咗呢個道具。第2級都係咁樣做，跟返條數，咁就差唔多搞掂啦。拆咗佢先，完成2級樓梯級。